家咧係心想事成嚇，咁係龍馬精神㗎。The Lions wishes everyone good luck and good health in the coming year. 依然是确诊啊，祝愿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咁啊，嘅獅子咧非常之大家多謝大家嘅嚟臨，亦都係咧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留守喺度嚇，咁咧就係支持我哋嘅精彩演出。我可以擔保大家一陣功夫表演就係梅花拳。咁啊，今天第一個功夫表演是紅鳳派的劉紅宇表演，那個項目呢是梅花拳。It's a Hong Kong style by Master Liu, Plum Blossom Fist。請賽李白林更法國術會準備，一年係有9個節目㗎。好嘅，多謝劉紅宇嘅李耀亨為大家表演係小梅花拳。Okay, we change to Chinese for style, and this is Master Liu, and he is doing is a little plum blossom fist. 現在我們看到的是蔡李佛的功夫表演，嘉賓是李耀亨，表演是小梅花拳。9個節目之後咧，再請係太極梅花螳螂派嘅表演嘉賓準備。好，多謝李雲。It's a rock performance by Master Li 李耀良的盤龍棍。多謝李耀良子楊的金華刀。好，謝謝大家表演盤龍槍。It's a spear performance by Master Zhang 林浩俊。
謝你嘅出。It's a Chinese freestyle by Master Li。0號俊的平拳。請黎思敏、林立謙、黃德通、陳若梅、蘇志剛、周建成，請你準備。周建威同埋係蘇志剛。大家而家睇到嘅咧就係平拳蔡李佛嘅功夫，表演嘉賓係林浩俊。我哋係林師傅嘅精彩演出，棍。It's a rock performance by Master邵文亮的棍术的表演。好多謝蕭師傅，咁梁同埋係李耀克為大家表演一個呢係棍術嘅對練。咁現在是一個棍的對練表演，嘉賓是兩兄弟李耀良還有李耀亨。虎尾單刀 is a safer performance by Master Yang。嚴凱晴的虎尾單刀。有請係黎志鳳準備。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Master Jim。好，跟住落嚟咧。Right hand spear by Master Lai。來自鳳的右槍。
黎師傅。佢喺嗰邊開咗檔嘢啊嘛，有咩新鮮嘅咧表現咯。我要咗佢，但係佢而家唔撞呢度我都去嘅。佢舊年我都冇去啊，我派個高手去嘅。我就問佢攞片啊，幾鬼錢啊？我哋唔會拍俾人㗎，幾鬼錢啊！咁咪有時咁嘅大師兄影嗰隻幾好笑咯。喺邊度又冇幾咁樣，我呢啲唔會擺上去㗎，我叫佢唔好擺上去就冇取消。我有乜秘密啫？紅大天咪咯，請周家螳螂準備。因為問你有冇人拍片㗎嘛？係啊，我睇住佢有個師弟喺度拍嘢㗎，鐵怪識嘅。我問你影咯，鐵怪你識唔識？鐵怪未？我見佢喺度影啊嘛，我知道有料到咯。怪你都唔識出嘅，未見過嘛？成喺度討論嗰啲僆仔傳口咧，呢個要打要英嗰啲咯。問下葉炳南應該知嘅，俾人梗係知啦，話佢癲㗎嘛。係內，佢嗰啲玩嘢咧打呢啲叻㗎嘛。即係我唔理佢啊，即係問下佢。多謝黎思敏領導嘅體育手 Mental Style。東江周家螳螂李天來國術會嘅一眾表演嘉賓就係喺台前為大家獻上佢哋嘅絕學啦。好少人玩，後生嘅少人玩。我睇到前幾大嘅，唔係啊！你深井嗰全部玩呢啲㗎，亦都我嗰度啊，好難玩嘅。簡單啊嘛，冇你嗰啲飛來飛去，好似啲猛咁樣點搞嘅？攞支棍啊！佢冇咁多方位㗎嘛。佢嗰兩個師傅休息周家喎。你牛嗰兩個幾牛？而家冇請佢嚟啫嘛。嚇？邊個？柯坤啊？柯坤係佢。係啊，柯坤講咗啦，5月就嚟喎，5月有排等啦。佢嗰度人。我唔知佢話呢度有表演啊，我講。佢有個團咩？西紅嘅成日同佢一齊嚟嘅。話5月有表演喎，哇！大佬咁長命啊真係。佢揸飛鬼。好，多謝一眾名列千師傅嘅西門拳。It's a self-mental style by Master Lin。請黃德通師傅準備。今日咧真係可以講咧係各門各派嘅健兒咧都係喺呢度咧獻上佢哋嘅絕學嘅。咁啊有好多門派嘅功夫，而家睇到嘅咧就係竹林寺嘅螳螂派。咁啊，Good Upman is a home cow and performed by Master Wong。呢個我通嘅好嘅所集。嘅紅拳佛掌，跟住有錯㗎。佢係撞我呢度咯。即係種植啊，種嘢啊。係啊，呢度收埋好多嘢。落油由太極學會準備有請。唔係嗰啲功夫炒花。熱門堂永生。我以為諗錯咗添啊！
花唔係好難聽啫係嘛？歌都有插花啦，插花好常見嘅。周街仲有喎，冇人嚟表演嘅。有啊，表演冇啊，冇人玩過周街。幾個啊？啱啱先出嚟白色衫。佢接吊環喺出邊嗰個影佢唔到啊，玩我中視鳳舞橋嗰影唔到啊。我諗住冇嘢睇，點知係玩中視鳳舞啊！你哋嗰時玩咩啊？玩舞獅。邊個？佢哋冇玩，佢哋自己嚟入去。與此同時咧，就係、有呢啲舞獅。有請係李德貴、歐慶祥、翁秀珍、黃佩文、係蔡李佛團啦，蘇志剛，請你準備。蔡李佛唔得閒。有人蔡李佛嚟啊！有嚟。走晒啦！係啊，佢個獅條但係今日睇下邊個揸邊咯。今日揸邊咪係啊，主席揸邊咯。阿江少。大家欣賞緊嘅咧就係陳若梅師傅為大家表演呢個係太極吳家刀。太極四個 performance by Master Chen，陳若梅嘅胡家太極刀。拍得住嗰300拳㗎，快到呢手。好，謝謝胡師傅嘅太極刀。咁啊，由我哋嘅呢個太極上係詠春嘅莊拳。詠春大學啊！詠春 style by Master Zhou。咏春的周師傅表演是莊拳。跟住係螳螂短棍對練㗎。哇！你睇福雲好威喎，周圍去舞獅啊，開幕啊剪彩喎，我喺 Facebook 成日睇到佢喎。咁樣我都冇拎到去，就喺度睇下咯。手度都呢度變出嚟嘅。莊拳表演嘅係詠春嘅功夫，係周健威師傅。開咗個功啦，我舅父。或者即係講下啫，即係話空手道跟翻喺嗰度走出嚟。翻咗天堂啦！佢走嗰時有個七手拳。應該有。冇得講啊！不政務嗰個主席啊，佢啊玩空手道啊，嗰日同佢傾開偈啊，佢話非常之瀟灑嘅莊拳嚇。螳螂短棍啊！現在大家看到那個是太極梅花螳螂的短棍的對練。You can see that this is a fighting technique of the Northern Manchester style。好啦，而家咧我哋有請一個太極嘅短棍嘅表演。其實太極短棍都有。Short rock performance。請學係14張。4張啊，唔㗎啦。14張播詠春會先嘅。
請羅志剛師傅準備。好，謝謝四位表演嘉賓。好啦，而家我哋睇下咧，師傅為大家表演14揸 14 elbow fighting technique by Master Cook。河漢生的红佛派的绝技生。請葉新新嘅學會準備。歐慶祥、鍾秀珍、黃佩君、蘇志剛準備。星師傅嘅14針，咁跟住咧。有啲摩擦㗎。係啊。有啲聲話買啲摩擦膏磨下。嗰啲女仔嗰啲，我啲角色層嗰啲喎。今日沖涼揾舊嗰啲海綿擦咗佢，整啲磨砂落。今日都捱翻，捱好翻啫。跳雞嘅啫，冇話多謝。梗係揾錢好啊！今日翻嚟做緊少少，頭先我都唔知而家講講幾發財啊嘛，過曬啊！嘥曬啊！而家冇曬啲氣氛㗎，你俾曬啦！唉，初十都俾嘅，我諗過完初四都冇㗎啦。有啊，我上個禮拜先有得投，即係未見過咪俾咯，未見過有俾。佢哋會揾嘅，你匿埋匿咗去邊啊？總之有啲人廠都要企出嚟㗎嘛。你哋嗰啲接自己定係阿公㗎？自己。哦，咁咪好咯。千幾7,000蚊。啊，唔使啊。ICAC 又話啲公屋冇起收嘅，嘥鬼氣。即係你嗰啲唔係公屋啊嘛，私人㗎嘛。只不過，係唔可以話到起發財嗰啲人。
100米度你跳過啦，啲人都唔理人嘅。而拉佢熱車6二騰啫嘛，係人影㗎啦。有啲教頭啊近你㗎啦。大家欣賞緊嘅咧就係太極呢個太極功夫線，咁啊係國家體委編嘅一套咧係線嘅功夫，咁啊集合咗咧太極啦，同埋好多咧係戲劇啊或者京劇嘅亮相嘅精彩嘅呢個係新立段啊咁樣咧係叫俾大家獻上嘅。好多謝咧就係葉新叔同埋佢一眾嘅徒弟。多謝黃佩文師傅、文慶波為大家表演紅佛泰嘅風魔棍。文师傅的精彩演出 ，Master 罗启刚的梅花双刀是江西竹宁市螳螂派的功夫。下一個係葉滿堂師傅，請你準備。
上係有請歐慶祥師傅、翁秀珍師傅、蘇志剛師傅準備。好，多謝大家見上嘅咧就係、詠春嘅功夫表演嘉賓咧係尋橋。This is a Wing Chun style by Master Yap and 咏春的表演嘉賓是葉文堂師傅，表演的項目是尋橋。詠春而家咧都係好受世界各地同埋包括香港咧非常之受歡迎嘅一套咧係功夫嘅之一。咁而家睇到係葉師傅咧打出一套就係詠春嘅，可以講係比較上乘嘅功夫就係尋橋啦。詠春 style by Master Yap。好，多謝葉師傅嘅精彩演出。跟住 from south we go to north. Right now is the northern method style by Martial Out 奧信強的蚌埠拳。真係可以講南拳北腿盡在功夫度啊！嚇，睇完南方拳嘅特徵，威猛有力。而家我哋睇下北方拳種嘅嗰種矯捷嘅身手。非常之靈巧嘅蚌埠拳，咁將北方拳種咧係表現得咧，有請黃卓君、傅浩林。即係其實俾人緊。快傳達係手機唔係實體，咁秘書喺度打緊機。
謝翁師傅嘅運完太極刀。好啦。